之前去過位於啟德跑道區嘅維港灣畔參觀，睇過發展商嘅3房示範單位，分別係位於18樓嘅 A 室同18樓嘅 B 室嘅3房單位。佢哋嘅開則基本上係鏡像反射，所以佢哋嘅室內設計要留意嘅事項其實都差唔多。等我哋一齊睇下，如果為佢哋規劃空間，應該留意啲咩地方啦。由於廚房部分空間規劃咗做工人房，因此實際嘅廚房空間就比較細啲嘅。因為煮食空間有限，所以可以善用發展商提供嘅雪櫃啦、焗爐、酒櫃。廚房嘅儲物空間只有煮食爐上面嘅頂櫃以及下邊嘅廚櫃，並唔足夠4至5人嘅家庭使用㗎。可以考慮喺飯廳訂做一啲儲物櫃。廚房亦都冇預留空間放置洗衣機嘅，實際上需要放入喺個工作間入邊。因此工人房嘅床需要特別訂做，例如升高個工人床架，將下邊嘅空間變為額外嘅儲物空間。嚟到客飯廳，見到空間真係話細唔細，話多唔多。不過如果飯廳要訂做儲物櫃的話可以作為廚房收納嘅延伸，就可以考慮選購或者訂做較細一啲嘅餐台，亦都可以選擇收藏式嘅新拉餐台，可以調校長度，適合唔同嘅用餐人數。由於單位入邊冇玄關位，飯廳其實亦都需要預留空間嚟放一個鞋櫃。客廳空間亦都比較窄身，我哋可以善用露台嘅空間，為我哋嘅客廳延伸功能。嚟到2間客房都安裝咗大面積嘅玻璃窗，將維港嘅景色引入到房入邊。2間客房嘅空間都比較細啲，難啲擺放現成嘅家私，建議訂做衣櫃床組合，可以令到整體嘅空間更加寬敞，甚至可以預留空間放到一張小書台。另外，其中1間客房嘅頂頭上面有一條橫樑，我哋可以做一個櫃去做個橫樑嘅修飾，同時亦都可以增加更加多嘅儲物空間。主人房擁有轉角無敵嘅海景，亦都有充足嘅空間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相連嘅衣帽間入邊都有唔少嘅儲物空間。不過如果真係需要更多嘅空間，可以考慮選用油壓床嚟做收納。觀景窗隔離嘅角落頭位置用途就比較多啲，無論係放置 display 櫃、梳妝台、扶手椅都係可以嘅。最後睇埋主人房嘅套廁先，本身已經有相連嘅衣帽間，非常方便梳洗更衣。發展商亦都好貼心咁喺衣帽間安裝咗浴室寶，咁就唔怕浴室嘅濕氣長期噏住啲衣物啦。主人房套廁交流嘅時候已經有齊全嘅裝修，咁大家就可以將裝修嘅設計預算放返喺單位入邊嘅其他部分用啦。最後我哋一齊睇埋交樓裝修嘅設計風格，睇下點樣可以配合個設計啦。廚房同埋廁所本身走嘅係現代意大利風格，櫥櫃、廁所嘅雲石、衣帽間等都係用咗一啲紅棕色嘅物料，能夠同啲偏暖色嘅木材做一個配搭，配合單位交樓裝修嘅金屬裝飾。單位其他部分亦都適宜加入一啲金屬、玻璃等等嘅元素配合，例如現代簡約設計就係最穩陣嘅選擇啦。發展商同一屋苑嘅其他示範單位都係行緊現代簡約㗎。示範單位採用咗威尼斯人嘅船艙概念，相當之華麗。但係船艙設計對於某啲客人嚟講可能會顯得有啲局促，又或者如果客人偏好簡約嘅設計，就未必咁適合啦。如果唔想走現代風，又有冇其他選擇呢？受限於廚房廁所比較歐美嘅設計，咁就比較難去做到一啲日系、韓系，而北歐極簡設計都會顯得有少少格格不入嘅。相反啦，中古風可以走一啲比較簡約嘅路線，主力透過家私同埋陳列嘅收藏品，帶出典雅高貴嘅感覺。配合廚房廁所嘅設計，可以考慮用深色嘅木飾面，營造翻60、70年代美式家居嘅低調奢華感覺。